呢個咧就成型啲嘅，就唔係話好似一劈糊咁。如果糊太多咧，啲粉太多咧呢度咁樣。其實我呢咁嘅食法已經唔啱嘅，應該係要全部挖起佢，攞嗰個夾起嚿骨咁樣嚟食嘅，但係就唔可以反轉咯。咁經過今次咧，已經可以同大家證實到嘅，係夜晚靚好多嘅，遊客亦都多好多嘅。嗱，多過傍晚嚟嘅，大家記住啦，就唔好似我哋上次咁樣。呢度咧有一間豬雜咧，我實在唔敢食太多內臟，好鮮味啊！啲湯底仲加兩啲檸檬，咁樣煮呢啲湯粉啊，我都幾又嚟到晏晝，而家我個手錶係5點半都未夠啊！咁咧就今晚食魚飯啊！之後咧，其實我已經行過佢門口啦，哇！又係嗰啲遊客最愛嗰啲咯，呢度啊！我只不過走過嚟前面呢度拍 open 嘅，同埋咧5點半我以為已經滿座，咁佢哋係又係好似中午食我嗰度咁樣點餐嘅咯，好墟冚嘅。咧又有佢哋嗰啲店啦，咁我可能係分咗唔同嘅食物啦嚇。咁我咧就前邊呢一間喺呢度咧，一睇上去咧就知道咧，又係嗰啲遊客店咯，咪啱我啦。魚飯有什麼選擇呢？魚飯就是打冷魚哈。嗯。你來一條，一個人小一點就好。啊，一個人的，對。你看一下，你這個就不會那麼大，這個。上次吃過那個。不好吃，不喜歡吃。那你還是要這一種也可以，還有這白鯧、大眼睛哈，這些。哦，白鯧是多少錢呢？這個一條是160，是斗鯧。然後這邊這個是。這沙丁是70一條。哦，這個是多少錢？紅色的。這個我看一下，最小是100塊。那個是什麼魚啊？紅色這個。大眼睛。上次試過，好像不錯。特色的。對，要不要個這個？100的。啊，好啊，好啊。啊，後面還有人都螃蟹，那些就不吃。蒸巴湯。蒜蓉粉色的。這個是45塊一個哦，那我要2個。2個。蒸蒜蓉啊。對，蒜蓉蒸啊。真係快啊！好似去牡丹樓點菜都未有咁快咁啊！佢咁啊嗱，首先咧想客人消費多啲係正常㗎，我認為喺呢個世界上冇一個餐廳想客人消費少啲嘅，除非你點50道菜你食唔晒嗰種嘅啫。咁我點咗4款菜，啱先大家聽見咧有嗰個蒸象拔蚌細嘅，咁咧就有條魚，第一個咧就係呢條魚啦。咁佢最初唔係推薦呢個嘅，我記得之前食過，因為我係想食啲緊實啲肉嘅魚嚟㗎。咁啊，我話要咗呢一個，話咧呢個係招牌喎，咁係凍㗎嚇，講清楚先。睇下今次又會唔會揀錯啦？咁第二個咧飲品係咁嘅，因為咧好奇怪嘅天氣，中午咧咪好熱嘅，咁而按咁熱咧，其實我應該係要啲汽水啊嗰啲嘅，但係咧突然間又好凍，咁依家咧就要熱茶咯，我就係呢一壺啦。咁我問過啦，即係我真係唔識嘅，係仲可以再加水落去嘅，即係你飲到唔夠啦就可以加水嘅。哦，咧呢個咧就叫做鳳凰單重，餐廳名咧就叫呢個，係啊，隔離左近全部都係佢哋啲鋪，有少少似今日中午咧我哋經過見嗰個牛肉火鍋咁嘅。過嚟咧就係呢碗白粥。咁一定係要配白粥嘅嚇，一定係要配白粥嘅。會有喺現場對住個餐牌讀嗰啲情景嘅喎。上菜嘅時候咧講下啲感覺，其實好老實講啊嚇。粵東呢幾個城市我又當計埋汕尾啦嚇，呢幾個城市我真係最喜歡就係汕頭。好多人都會講啊，佢哋會唔會好排外啊咁？其實慢慢接觸落咧係冇咁緊要。我講汕頭呢度啊嚇。冇話至少係年長嗰啲人咧，包括我先頭喺嗰個卜豐蓮花翻去酒店嘅路上咧，咁啊都係打車㗎啦。嗰個司機叔叔啊，真係
咁佢個系統平台咧係會分配啊嘛。其實佢車上仲有客人㗎。咁啊，佢應該按程序係必須要去到上一手客人落車嗰個地方，然之後先接我嘅，應該係咁嘅嚇。咁但係咧，佢啱好見到我，佢係諮詢過車上客人其他未落車嗰客人問佢啦。咁佢就問生你上唔上啊？咁啱見到，咁佢又唔費事兜翻轉頭啦，係咪先？咁我梗係上啦，好客氣。雖然佢唔會話好似我哋去到見到日本百貨公司咁鞠晒躬啊，歡迎光臨，冇嘅嚇。但係其實唔係咁難相處嘅啫，即係你要慢慢溝通，又或者先頭咁我因為架車咧充電，大家都見到喺嗰個位置咧，其實好窄咁樣褪出嚟咧。我去到嘅時候咧，嗰個保安叔叔係會好耐心咁指導我點樣停好架車，因為架車實在太大，嗰度太窄啦，跟住仲有小米掃漆添。咁好啦，咁啊充好電啦，冇阻鬼住人哋嘅地球轉咁啊，停翻出去外邊，啊叔叔就好客氣咁慢慢同我解釋。咁但係咧佢咧就會一開始就同我講當地話嘅，咁我梗係唔識聽啦。後邊阿叔諗埋，睇你嘅車牌喺廣州嘅，都係講翻普通話嘅咁。然之後慢慢指引去翻前邊，雖然佢全程都擔住有煙仔，但係其實幾 nice 㗎嚇。咁啊，包括到好多啦，喺路上嘅都係唔係嗰種話好難相處，甚至乎咧再講翻以前咧，以前我嚟呢邊稅所粵東幾個稅所咧，係最正規就係汕頭呢度。至少佢哋無論如何見到你係。佢唔知你係邊度人嘅，佢係會先講普通話嘅，而唔似譬如話之前講個汕尾咁啦。我一去到佢係講當地話，我識屁聽嘅咩，咁啊慢慢先解釋翻咯。係啊，咁樣嘅。咁當然喺大城市消費都係貴嘅啦。譬如話呢度都係會有萬象城嘅，萬象城即係上次我哋去見過名店城嗰啲，全部食嗰啲咧都係幾百蚊上落一件牛肉咁嗰啲咧，呢度都係有嘅。咧係屬於龍湖區，咁啊喺我哋先頭酒店嗰度過嚟咧，大概係人哋揸車唔係我揸車啊，20分鐘到啦嚇，23攝氏度，中午熱啊，熱到不得之了。但係嚟到而家咧，先頭我喺度等車過嚟嘅路上都有少少寒涼啊。咩係魚飯啊？首先咧，佢哋會揀啲新鮮嘅海魚啊。譬如話巴浪魚啊、秋刀魚啊、大魚嗰啲咧，咁就唔開肚唔配鱗，淨係拆咗個腮魚腮出嚟啊！咁咧就用鹽水啊，即係嗰啲好鹹嘅水，用10:1，又或者佢哋自己會有一個比例啊，咁去烚熟佢。哦，2個都送埋嚟啦，呢個就要趁熱食㗎嚇。咁啊煮好咗之後咧，就一定要煮到嗰隻眼咧凸咗先得嘅。煮到嗰個眼凸咗出嚟之後咧，咁就淋啲鹽水上去咁洗乾淨佢啦嚇，咁咧就擎乾佢。咁點解會咁嘅咧？其實係因為咧，即係汕頭呢邊啊，或者沿海呢度咧，呢度附近啊，潮州啊呢幾個地方咧，即係以前物質係冇咁豐富嘅，咧魚咧就特別多嘅喎，飯都冇得食，但係魚咧仲多，咁所以咧就會出現，佢哋點解叫魚飯嘅咁解啊？咁啊點樣食咧？就係首先咧就梗係要普寧豆醬，又或者豉油咧鹹鮮係食嗰種。咁啊呢個咧就同我哋廣州人咧有異曲同工之妙。雖然係有煮製過，但係都係食物嘅原味。呢個咧要趁熱食，呢個咧亦都要趁熱食。嚟到呢度冇理由唔食呢啲嘅魚飯，我認為可以等一等。哦，謝謝，哇！真係上菜都幾快啊！咁生腌我唔敢食，其實我係食得到嘅嚇，但係因為之前喺海南島咁樣，我其實有陰影嘅嚇。大家記唔記得之前咧喺大學城咧，咪試過有一次食完生蠔咬，我好耐都唔敢食生蠔啊嚇。後尾咧，就算食咧都係燒生蠔嗰啲啊，即係見到嗰個殼咧係黐住嘅，咁我先敢食嘅。咁啊嗱，唔客氣啦，起筷啦，係呢個趁熱食啊嚇。我啊趁熱食呢個先啊。呢個係細象拔蚌啊！咁啊，我落好少蒜蓉嘅啫喎，食個鮮味應該係啊，走咗出嚟啲。佢將佢分成咗2件嘅，應該係去咗啲內臟之後咁樣，有少少辣椒，
我估用佢廣府人嘅話叫吊味啩，佢真係賣得好鬼貴，但係處理得好好，粉絲又唔會太多，同埋咧呢啲配料咧唔係用嚟遮掩嗰啲雪藏味，係冇雪藏味，因為咧有啲人咧就算係嗰條魚啊等佢落雪櫃啊半個鐘啊佢都食得出㗎，我梗係食唔出。我係食得出咩咧？豬肉唔靚我就食得出，係啊！我細個唔中意食豬肉，咁咧新鮮嘅，同埋都幾爽口彈，都幾有驚喜嚇呢個。不過就真貴啊！其實咧當時咧我係想要炒薄殼啊，又或者係海瓜子嘅。咁啊，職員姐姐就話冇，太平啦，可能嗰啲。咁啊，呢個都 OK 嘅嚇。哇！即係貴其實冇問題，但係最緊要煮得好食咯。咁呢個係好食嘅。佢雖然咧有落啲熟油落去啊，落啲油，但係又唔算好多。同埋咧，我好怕嗰啲有用粉絲同埋蒜蓉蒸嗰啲殼類咧。係好多油㗎，好鹹嗰啲咧，其實佢或多或少有可能咧遮蓋啲雪藏味啊，唔新鮮嗰啲味。咁呢個都唔會嘅。上次咧，我哋去動感小西關食嗰次咧，佢生蠔咧清燒係咪？嗰啲就好食啊！其實佢15蚊一壺茶，因為我個人嚟梗係貴啦。你如果有3個人，就為咗5蚊一個茶位啊，但係俾唔俾4個人點一壺熱茶細咧？唔知啊！我最初我仲以為佢攞個功夫茶嗰啲上嚟俾我搞添，我都識搞嗰啲嘢。接落嚟到呢個睇上去，佢唔係用嗰種嗰啲叫咩啊？嗰啲木薯粉啊，好多整到一劈糊咁嗰種嘅，嗰種咧係好容易翻車㗎，喺度都有少少，但唔係講翻車啊！你要攞去羹去夾佢要筆起身咁，我其實嗰啲係正宗嘅，但係咧就容易翻車咯嚇。因為我食過靚嗰啲咧，都係咁一劈糊嘅，可以非常好，同埋唔算油膩，可以。呢個蠔烙咧食過幾款比較好嘅，第一個咧就真係以前同老闆去仲未執笠嘅潮蠔嗰度食，不過好貴啊！即係東山口嗰個咧而家執鬼咗笠啦嚇，我原班人馬過咗去歐莊做，咁啊改咗個名啊，咁咧嗰度係我食過最好嘅，但係個價錢不菲。第二個咧就真係去到潮州啊，入去嗰個街嗰個叫咩街啊？嗰個牌坊街嗰度，嗰個又係做得好好，但係嗰度咧油咗啲，但係就用正靚料嘅，同埋冇咗咁舒服啦，梗係。呢個咧啱遊客多啲，喺潮州食到嗰個咧，佢會多啲嗰啲薯粉嘅，就糊啲嘅。呢個咧就成型啲嘅，就唔係話好似一劈糊咁。如果糊太多咧，啲粉太多呢度咁樣。佢會落啲咩咧？落啲蠔仔啊，唔使大蠔嘅，一定要蠔仔。最好嘅係呢種珍珠蠔。豉油再靚啲咧，會咬出嚟爆汁嗰種就更好啦。咁啊，再加埋啲地瓜粉啊，咁啊鴨蛋一定係要落咁樣先香嘅嚇。咁原來咧，佢最初出現咧喺唐代喺潮州，少數民族叫蛇族嘅一條蛇嗰個蛇，梗唔係啦，嗰個蛇啊，喺畫面就屏幕大家應該會見得到嘅一種食物嚟嘅。咁咧就代替煮食嘅啊，咁啊又係靠山食山，靠水食水，靠海食海。所以咧去到饒平嗰啲蠔嚟做係最好嘅。咁啊，再加埋啲薯粉啦，咁啊溝成糊，同埋咧用油咧一定係要用豬油嘅嚇，有少咗一樣關鍵咧都唔好。咁同埋咧，先頭我嘅呢啲我係識嘅嚇，應該係要點多啲魚露嘅嚇，呢啲臭臭地嘅魚露
最靚係邊咧？呢一個就係潮汕呢邊啦，第二個咧就係泰國嗰啲都好好嘅，越南都唔差，不過咧越南嗰啲咧，我覺得咧就覺得啫嚇，唔知啱唔啱啊，冇咁鹹，唔夠鹹。因為點少少就夠啦，咁啊又係呢咁食翻食物嘅原理，咁啊就係同我哋廣府菜如出一轍啦，咁係咪？好，咁啊擺一擺先，接落嚟咧到主角啦嚇，呢個都係好食嘅，但係咧一個人真係多咗啲嚇。接落嚟試下呢個，呢個要更衣沐浴咁樣食嘅，拉埋啲先，攞隻眼對住我。等佢望住我啊！有呢個動作得，上次我喺又係汕頭，喺另外嗰度食咧，嗰條唔得，非常之差添，甚至乎可以講啲肉有削嘅。嗱呢個至少睇上去，你係可以咁樣夾得出啲肉噶嘛。我覺得上次嗰個咧，佢冇擎乾水，即係嗰個風乾過程，我唔知算唔算係應該唔夠。今次你起碼夾咗上次嗰好似蒸出嚟咁頂，點呢個先啱嚇？應該係咁嘅。再食啲白粥。如果咧你身邊有潮汕朋友話，我哋去食白粥啊，你請咁，我係諗住慳皮啲、孤寒啲食白粥，應該使得好少錢，你係錯啦。我呢餐已經算平啦，成台嘢。其實咧，所有食物咧，你可以再叫啲生醃啦，再叫啲滷水啦。我再叫魚飯啦嚇，我先由幾多百幾銀一條都有啊。其實首先第一個咧，孤寒咧係我哋嘅本質，但係咧其實個根源就係因為我未食過，我唔知道有幾好。咁如果我知道好嘅話咧，其實冇所謂嘅嚇，值得嘅咁嘅價錢。問題係我未知道有幾好，唔識欣賞，叫到百幾銀、300幾銀咁就攞命啦嚇！到時食上嚟同20蚊嗰啲一樣嘅嘢，咁我唔識噶嘛，係咪啊？呢個可以，魚飯係100蚊嚇，佢先係有同我講係100蚊嘅，咁啊繼續食啦。呢個如果講到食魚飯咧，反而有一次喺廣州同個老婆食嗰間鬼嘢執鬼咗啊！佢就話唔好，其實我就覺得幾好嘅。咁同埋上一次喺潮州嗰次真好。入去之前，老婆都覺得唔係漏嘅。不過冇嘢食，咪食咩得㗎？係咪？食完佢都話幾好嘅。佢咧係好鹹㗎。咁鹹咧，你咪食粥啊。同埋嗱，我估㗎咋，佢哋咁樣點菜咧有原因嘅。你夜晚嚟食個魚飯，食白粥做宵夜，咁啊可能坐下又有多啲朋友，坐下又有多啲朋友。咁啊，白粥就鹹啦，咁樣唔夠餸咪又再加。我估應該係咁嘅。就算啊魚腩呢部分咧，佢啲肉咧剔都係可以攞得到出嚟嘅，成片嘅。其實我呢咁嘅食法已經唔啱嘅，應該係要全部挖起佢，攞嗰個夾起嚿骨咁樣嚟食嘅，但係就唔可以反轉咯，係要佢一路望住我就一路食，係幾緊實嘅啲肉，唔錯，終於都冇揀錯。今次咧呢兩間店咧，我都係秉承住個原則，就遊客最愛啊！幾好呢個原則。你話有冇好過呢兩間店？我可以寫包單，一定有。仲係講味道啊！但係體驗方面咧，兩間都唔錯啊。其實我老婆咧係一個好中意食魚嘅人嚟嘅，佢平時咧成日遷就我，因為我係唔中意食魚嘅。基本上冇乜魚係啱我食嘅。咁樣有時候咧，佢喺屋企都係嘅，好少會煮啲魚嚟食嘅。下次可以帶佢嚟呢度試下。不過4個鐘頭車都幾吃力啊 ！Hello， 我又食飽啦。大家睇上個點嘅最終埋單，唔使270蚊。我唔知係咪因為
當地習俗嘅原因有陣時係點啊？我真係唔識㗎。其實應該係要271蚊幾㗎，271定272啦，老細收269嚇。咁可能打個折啦，我唔知啊。或者嗰包紙巾冇收錢啦，我唔知啊。咁味道係真係幾好嘅嚇，即係應該咁講啊，嗰個下限係好高，即係就算我食嗰幾味咧都好，包括甚至乎個檸檬茶都，佢將個下限做到好高。咁至於你話係咪食過最好咧？始終個蠔烙係都係潮蠔嘅最好。咁另外嗰個魚飯咧，唔可以講唔好。因為老婆喺度食啊，佢識食啲嚇，我就唔係好識嘅啫。但係個肉係好緊實嘅，呢個係真嘅。又去啲遊客景點啦，咁我咧就打算咧就去小公園行下嘅。我要睇下點樣去先。上次去嘅時候咧，其實係夏天啊，好熱啊。咁個老婆就話：不如早啲去啦咁樣。當時係咁嘅。咁啊打車過，因為喺當時住嗰酒店個好鬼近嘅，打車一陣就到嘅。咁咧，其實就咁講冇乜嘢行啊，都係覺得涼亭咁，因為冇人啊。咁而家咁涼爽啦，又睇下會點啊。咁我嘗試一下行去坐巴士，因為點解咧？第一時間咪比較早，第二咧我真係食到好飽。咁就唔好成日打車啦嚇。司機都開得幾急嘅，同埋咧呢度咧啲的司機好有趣。佢哋係會開，佢哋唔開有車嘅，唔係佢哋唔開電車，佢哋係會開有車嘅。幾個今日中午咧，嗰個叔叔咧，嗰個司機叔叔咧，佢又揸手波喺度開，哇，好鬼勁啊！行下居民區，感受下當地人嘅氣氛啦，同埋佢哋真係好中意違停啊嚇！呢度係冇停車場，哇！呢度做咩？打麻雀啊？食飯啊！風味水餃啊！我咁中意食水餃嘅咩？咁犀利？呢啲係潮州菜，呢還是係東北菜咧？但係睇上去唔似係外省人嘅喎，外省人邊有菜得咁企理嘅？係咪？真係唔知啊！隔離仲有魚丸店，個餐廳啊嚇！我今日揀呢兩間，揸住個原則都係非常之好，遊客喜歡去嘅地方。咁我覺得以後係可以揸住呢原則，不過當然價錢係會比較貴，係都幾貴嘅。大城市即係大城市啊！廣東省內見到啲咁嘅景象嘅咧，廣州啊肯定係咁嘅，係有㗎啦。深圳就真係呢度嘅。佛山都有少少，但係佛山啲交通係治理得幾好嘅，同埋佛山人係冇咁中意揸車嘅。即係有得收工啲車喺度排晒隊嗰種情景咧，真係呢三個地方，所以。大城市即係大城市，冇得講。不過同大城市一樣啊，都會有呢個問題嘅。哇！你係要好小心嘅嚇，係咪？終於又嚟到呢邊啦，咁啊卒之都係打車過嚟啊！等巴士實在太耐啦。咁我打車過嚟其實都係10零蚊嘅嘢啊！啲汕頭呢度幾好啊！咁同埋咧有樣嘢好有趣啊！我發現同廣州係好唔同嘅咧。汕頭呢邊咧係新城區嗰邊咧，應該都算新城區啦嚇，係會塞車嘅。老城區即係呢度啦，係唔會塞車嘅。講明咧，其實呢邊冇乜人住，就同廣州剛好相反嚇。其實同深圳都係剛好相反，呢一點咪比較有趣。同埋咧係會有啲年輕人喺度開電單車。首先佢哋係合法㗎，開電單車喺呢度嚇。喺度哇好開心咁玩咯。夜晚黑就梗係冇開門啦。呢度之前嚟過嘅郵政博物館啊，大家有機會翻到嚟真係一定要行下嚇。
莫講話你係唔係汕頭啊、潮州人，只要你係海外同胞，我認為你都要嚟睇。當然，亦都包括隔離呢個開埠陳列館，亦都係嘅。咁我今日過嚟呢度做咩咧？一來又食飽飯冇嘢做就散下步啦。第二咧，我亦都係想再行下小公園嘅。咁即係嗰個中間嗰個涼亭嗰度啊。上一次嚟嘅時候咧，我哋下晝嚟又冇人啊，熱啊！今日咧應該多啲人啩，行下就知啊。上次嘅經驗咧，我係不推薦大家嚟嘅，但係冇理由，因為仲有件事情係咁嘅，其實咧喺早幾日嘅時候咧，呢度仲有好多活動㗎。咁其實我係特登避開嗰啲時間，我唔想咁多人睇，同埋其實我對嗰啲英歌舞唔係太感興趣，對啲飲食就感興趣啲。呢度係做咩？老字號，我估應該都係啲巡遊表演嘅東西啦。汕頭老字號105啊，幾交關。又或者對面呢個係酒店嚟噶噃，民宿啊，枯晒喎，訂唔到喎。係啊，就係呢度咯，咁有格調嘅喎，好安靜啊喺呢度住。比新城區嗰邊係要好嘅，冇用嘅。如果你俾我揀，要再揀個喺邊度住，其實呢邊幾好喎。又有和平酒店，好似歐陸風情咁嘅噃。樓下咧就食西餐咯，係啊。不過究竟係酒店呢個人士係博物館咧，我真係唔知。咁樣嘅喎，我覺得係酒店嚟嘅。哇！如果喺呢度住，咁咪醒來嘅時候以為自己穿越咗翻去古代，係酒店嚟㗎。嗱，裏邊有啲機器人嘅。咁啊，怡和應該係一個集團名嚟嘅嚇，但係我喺美團上邊係完全揾唔到咯。我睇呢啲都唔平啊，舒服喎嗰種感覺。哦，隔離又有嘢食啦，遊客感覺好啊。對面呢度仲有啲飲咖啡添，呢個就係小公園嘅感覺啦，幾好啊，好過上次嚟好多。呢度又有宿丁酒店，但係咧可能喺呢邊停車冇咁方便。如果有機會再嚟嘅咧，我諗應該住呢度會比較好啊。裏邊有咖啡店，連間麥當勞咧都係喺呢種咁有風格嘅建築物度，其實我係講唔出咩風格咯。有啲柱啊咁嘅騎樓咁嘅，有聖誕老人爬嚟爬去啦。不過聖誕節都已經過咗好耐嘅，咁但係影相靚咯，係啊，開心，最緊要開心啊嘛。呢個都係民宿嚟嘅，係啊，咖啡店又有民宿咯。我喺麥當勞對面嘅啫。咧燈咧就真係開齊，感覺上我唔知係咪未到核心區域啦。人氣同上次一樣，都係唔多嘅。有遊客唔係冇，但係唔係嗰種去到香港啊、廣州上下九步行街啊、北京路嗰種感覺咯，不是的。如果你喜歡安靜啊，慢慢喺條街度行下嘅，咁呢種有呢種好嘅，嗰啲咧好多人嘅，有人唔係好中意嘅。有時間可以坐巴士，慢慢睇下呢個城市都係唔錯嘅。呢個好喎，漁民府大樓又可以睇見春梅里，咪就係今日中午我食飯嗰度咯。呢度係咁嘅，有好多燈飾啊！呢度係行人專用道嘅步行街嚟㗎，咁專門設置咗。可能因為今年咧農曆新年期間啊，好多巡遊啊活動，咁梗係整靚啲，影相影得好睇啲啊嘛。呢度就有啦。鏡頭另外呢邊咧仲有呢啲燈飾添，呢個係麒麟嚟㗎嚇，麒麟。佢係用呢種，我應該咁讀叫嵌瓷啊，應該咁讀啦，希望冇讀錯啦嘅一種工藝做成呢隻麒麟。咁麒麟咧就獻歲喎，咁咪好意頭咯。係啊，呢度真係寫住麒麟獻歲㗎。咁繼續往前行咧，仲有更多燈飾，同埋嗰度嗰個方向就係行過去小公園㗎啦。
我哋都行下啦嚇。因為今日係星期二嚟㗎，咁早幾日咧係有好多活動喺呢度嘅。咁當然啦，啲遊客走晒啦。星期日之後咧，應該係冷清少少啦。就係上邊啲燈飾啦。上次同老婆都行過呢度嘅。咁點講咧？嗱，佢都係好多小食，我哋都食過。咁但係嗰種感覺咧就係唔係話人哋呢啲唔好食啊，即係就油炸嘢多啊，一食就飽嗰種啊，好怕一食就飽嘅我哋。咁食飽又要行啊嘛，一樣係會有豬腳飯啦，同埋都係會有呢啲特產店嘅咯嚇。咁冇中午嗰度嗰間咁企理咁多選擇，其實都係咁上下嗰啲嘢嚟嘅啫嚇，你可以慢慢揀，都仲係有遊客嘅嚇。開心㗎，掛滿燈籠咁樣影張相幾好喎，幾有留念。仲記得啊，上次咧喺呢度飲過涼茶，應該係呢一間。飲完之後咧，我睇起色水，哇！點解會咁嘅咧？即係唔係人哋有問題嘅，係真係未飲過。咁應該都解渴啩嚇，即係青島熱過呢間。啲燈飾靚喎嚇。行埋去咧影相咯，嗰度做背景幾好睇。住呢度落去咧，一路都係有好多燈飾佈置咗。不過咧，小公園咧就唔係嗰個方向嘅，即係嗰個涼亭啊，係應該係嗰個方向先啱嘅。我哋行過去睇一睇。如果到夏天嘅時候咧，應該係會幾熱鬧嘅，即係夏天放假啲小朋友啊咁過嚟呢度玩啊，係咪元宵燈會啊？呢啲係已經過晒氣啦，正月都過咗啦。搞清楚係呢個方向先啱啊！啱先行錯咗好多。不過大家如果係打車咧，定位咧，你定位翻郵政局博物館嗰啲就冇錯嘅，嗰度可以停得到車。咁行過去小公園好近嘅啫。仲有呢啲公仔喎，呢個係講鷹歌啊，朝陽鷹歌。呢個係講時來運轉，打功夫咁嘅喎。呢個仲勁添。青青蔬菜商店，不過而家唔賣蔬菜喎，咁亦都會有啲新派啲嘅賣下檸檬茶咁咯。呢度仲寫住澳門添，點解咧？關澳門咩事咧？大三巴牌坊可能喺度推廣大灣區旅遊㗎嚇。新葡京漁人碼頭，仲有呢個你愛我，我愛你嘅，嗰啲不炸咯，蜜雪冰城，2蚊一個雪糕啊！仲有呢個係職工燈謎台啊！又可以用 DeepSeek 嚟人工智能啊嚟揾答案啊嚇！哇！呢度仲要寫呢種毛筆字嘅喎，張相猜燈謎，睇下佢估唔估到。佢已經認到啲字，元宵節、心生亂。喺度諗緊啦，喺度思考中。哇！諗咗好多嘢出嚟喎。睇嚟佢諗唔到喎，仲未諗到喎。係啊，諗極都諗唔到喎，亂晒龍咯喎。仲未諗到喎，佢傻咗啦。
佢講係2個字嘅比賽用語喎，仲未諗到喎，好似人工智能都唔係咁叻嘅啫喎。仲未諗到喎，考到佢啦！咦，睇嚟真係諗唔到啦。我要判定佢係諗唔到。我等佢啦，又繼續睇呢度係香港添喎。係啊，呢個係會展中心獅子山，呢個係尖沙咀中嚟嘅維多利亞港。之後咧，佢俾到個答案係亞軍啊，亞軍。我唔收貨咯，係啊，人工智能都唔係一定啱嘅。人工智能啊，唔啱還唔啱啊！我哋越嚟越近核心地段小公園咧，遊客亦都越嚟越多啦。咁啊，有啲啊賣下瓷器啦，有啲就賣下手信啦，又或者賣雪糕啦。咁啊呢邊咧就係贊助商啲名錄啦。咁同埋嗱呢度咧，如果大家有機會翻到嚟咧，係可以睇下呢個啊。之前都講過㗎，汕頭咧開埠比較早啊，咁啊好早接觸電影㗎，電影嘅製作㗎，咁啊呢度就係講嘅鄭正秋、蔡楚生嘅電影博物館啦，似乎仲有四洲食品城添喎，隔離呢個係個龍蝦爬入個籠嗰個布蝦籠嗰度啊，應該係。呢個係賣潮汕功夫茶點冰，點冰咧係佢哋飲功夫茶咧一個術語嚟嘅，即係嗰啲茶咧即係斟到尾咧，咁啊佢好多細杯嘅，即係逐杯逐杯斟，咁啊斟滿每一杯嗰種動作啦嚇，大概就係咁啦，就叫點冰嚇，係一種術語嚟飲功夫茶嘅。終於嚟到呢個小公園啦，咁好明顯咧夜晚係靚過上次。傍晚嚟嘅，起碼會着晒啲燈先。上次咧心急咗，而家幾靚。咁啊遊客嘅話都係要比上次要多㗎，確實有好多燈飾，都真係幾靚㗎嚇。譬如好似呢個咁啊，嗰啲花我估㗎咋嚇，應該係汕頭市花吧嚇，咁樣嘅汕頭2025元宵燈會，冇錯啦。中間咧小公園，上次咧係俾入去㗎，依家咧就唔俾入去。其實小公園咧就叫做中山紀念亭，冇錯啦，冇讀錯啊！喺上邊個屋頂仲有條好卡通嘅蛇啊！呢度就百貨大樓。面前呢個咧建築物啊，就係汕頭186年開埠之後咧咁啊重要嘅口岸啦嚇，好多華僑喺度投資嘅噃，咁啊啲華僑翻嚟咧就修建呢個商行啊、百貨公司啊咁嘅建築物咧，係又有巴洛克嘅風格啦，再加上潮汕風格嘅一個建築物嚟嘅。嘅理解係中間呢部分呢啲柱咧係巴洛克嘅風格。包括上邊嘅窗都係嘅。咁至於潮汕嘅風格咧，就算我孤陋寡聞啊嚇。咁經過今次咧，已經可以同大家證實到嘅，係夜晚靚好多嘅，遊客亦都多好多嘅。多過傍晚嚟嘅，大家記住啦，就唔好似我哋上次咁咧，傍晚嚟或者叫下午嚟咧，冇咩嘢睇嘅。而家嚟就好睇好多，起碼影張相都靚啲咯。我有條蛇嘅宮女
妃子啊，我估係啩，靚咁喎啲花。咁我都行得七七八八咧，都燒晒掣啦嚇。而家係時候要翻去酒店。咁咧我聽朝係會好早起身，咁啊食埋個早餐先行嘅。有兩個選項，第一個喺酒店食，第二個如果我趕得切嘅咧，我就會出去外邊已經揾到一間啊食牛肉果條湯嘅一個鋪頭嘅。咁到時再算嚇，如果實在趕唔切嘅，因為後邊行程咧係會比較時間緊迫㗎嚇。我要用4個鐘頭去到深圳，咁我而家仲諗緊究竟停去福民站啊，抑或是停去上次我哋去到嗰個南山站嗰度附近。咁因為咧我聽日係會去香港，咁啊第一站咧我應該係會去大埔。如果係嘅話，其實福民站係會方便啲嘅，因為一過去就坐東鐵線啦，咁啊直接落去大埔墟嗰度，香港大埔墟應該就好方便嘅。咁啊，如果我係7點鐘出發嘅話咧，4個鐘頭都要11點先至去到。另外，我已經 book 咗香港嘅酒店，我係會喺香港住一晚嘅，冇得退嘅嚇，都唔平啊嚇。咁聽日早餐見啦嚇，下一個環節。Hello， 各位觀眾早晨，而家係朝頭早，哇勁啊！呢個時間，咁咧我7點鐘計劃7點鐘咧就要開車離開汕頭去深圳嘅。咁我係想就翻錯開深圳早高峰時間，咁大概3個半鐘頭，因為深圳高峰時段係9點半啊嘛。咁我諗我冇理由2個半鐘頭能夠到得到深圳，但係太晏又唔好喎。我7點係啱啱好㗎啦。我而家要去食早餐嚇。我打算踩部電雞，踩部電雞去食早餐。咁去到再講啦。真係好爽啊！開電雞，電雞呢樣嘢咧，即係揸車就好憎人哋開電雞。開咧，真係一擰就去嘅啫。不過咧，我都係控制嗰個電門啦，應該講唔係好叻，即係好容易一擰就飛出去嗰種，所以要慢慢開。我係開得好慢嘅嚇。尤其呢個時段好啊，車又唔多，你跟住人哋行就得。但係如果你話收工時段咧，我真係唔得嚇。咁啊講下食早餐，電雞仲有一個好處咧，尤其我哋呢啲嚟到人哋嘅城市旅行啊。咁你全部用腳行咧係好痛苦㗎，咁你要發掘一個餐廳好似先頭咁樣，我心目中已經有人選㗎啦，就係前邊嗰個，咪應該已經煮緊㗎啦。咁啊，我路上咧我都一路有留意咯，萬一佢冇開門早嗰頭喎，咁點辦咧？咁啊，其實路上都有好多選擇，再唔得我麥當勞都可以嘅嘢啊。一早就開工，我咧要食就係呢家，據説啊嚇。好多都係加盟嘅，我唔緊要啦。對於我哋外地人嚟講咧，其實 OK 嘅啦。如果食咗幾十年嘅，我諗未必會選擇佢吧。仲有呢度紅麗腸粉。咁我係想食乾麵嘅，已經有客人喺度啦，咁就得啦。一早起身嚟食早餐值得。個賣相已經係好正宗。仲有呢個叫乾麵、乾果啦，或者叫做我呢個早餐咧係15蚊嘅，咁有得揀20蚊嘅。哇，個份量好大嘅，我早知叫佢少啲麵啊，或者果條啦。我可以保證一定食唔晒。邊有咁大碗啊？我俾15蚊嘅啫喎。
呢邊咧我最初係想揀牛肉嘅，咁其實佢哋係冇牛肉嘅，我叫咗豬肉。下邊咧仲有啲蔬菜，仲有竟然就有2件檸檬同埋炸蒜頭，啲料夠足嘅。我諗應該飲啖湯先。一早揸車我冇揸車，我係踩電雞過嚟食，值唔值得咧？知道咧，佢哋呢邊係好喜歡用益母草嚟做湯嘅，我真係唔識，我唔知呢啲係咪啊。不過男人應該都飲得吧。健康，有少少苦嘅，有味喎。咁佢啲肉咧係呢種，一睇至好滑啦，冇乜點醃過嘅。好滑啊啲肉，好滑啊！老闆呢度咧有一間豬雜咧，我實在唔敢食太多內臟，好鮮味啊！啲湯底仲加2件檸檬，咁樣煮呢啲湯粉啦，我都叫佢白試下呢個啫，大兜嘅。去到香港咧，我醒一件事情，我要所有但凡如果有飯咧，我要叫小飯先啦。好嘢！如果喺廣州咧，我哋廣州人咧會將呢種叫做河粉，但係當然啦，喺呢度係唔係咁叫，同埋咧係會窄身啲嘅呢啲果條俾我哋嘅河粉。咁另外咧，上邊啲醬咧應該係有啲花生醬喺裏邊嘅，係好濃花生醬味。佢又唔同啊，應該係沙茶醬啊。佢又唔同話我哋去到廈門食嗰種感覺啊！呢份早餐夠晒飽嘅，我諗咧，我同我老婆嚟咧，可以2個人食1碗，太大。我計劃，我咧係諗住喺呢度。佢咪坐車啦，揸車去到呢一個全季酒店嗰個停車場嘅，咁50蚊1日嗰個咧，咁而家行咧就要4個鐘頭咯。咁假設我7點鐘出發嘅話咧，4個鐘頭大概係路上我會輕輕充一充電。咁4個鐘頭嘅話就11點應該到啦，就過關，直接過關。咁再坐地鐵站就各種去到大埔，去應該係中午時分嚟嘅。咁其實時間都係啱啱好，一來咧唔好太早咧，又好似阻住人哋做生意咁。大概可能我估1點鐘到啊，應該比較理想，或者12點半各種。去到大埔去應該我記得係好似有熟食中心嘅，我唔記得係咪啊？但係好多觀眾都推薦話，大埔墟好多嘢行啊！今次就去睇下佢，大概4個鐘頭車程。咁我快啲啊！下集見。